向天空高掛，窗邊的小花，天光見彩霞。我愛問我以後究竟怎愛他，那是我的心中牽掛。願每天清風伴我，讓心中的熱吻在羊城在晴空滿天放送，長路有你伴行，手心相印，傳遞熱情熱愛心。我話願每架燈火放，內心中的熱愛，在漫漫長時光永不冷卻，途上每個過路人，手足相襯，傳遞熱情互勉心。我話。你死啦！肥仔湯，你踢爛咗塊玻璃，今次你大鑊啦！你係嗎？係你踢爛嘅。如果你唔擋雨，邊會踢爛塊玻璃啊？睇蝦仔，你阿仔，你冇做咩？幫手！阿仔好地嚇，周伯東啊，你兩個好朋友嚟噶嘛，做乜要打交啊？肥仔湯踢爛咗塊玻璃咯。我都話嘅細路仔唔知咁奀皮啊嚇，無啦啦踢爛塊玻璃，原來周伯通你啊？唔係我踢爛㗎，係蝦仔踢爛個玻璃窗啊！你唔信可以問阿微微㗎。係咪啊？周伯，我哋喺度比賽踢波，睇下邊個踢得遠。我親眼見到蝦仔踢爛你塊玻璃㗎。嗱，蝦仔，你老實講，到底邊個踢爛塊玻璃嘅先？哎呀，蝦仔啊，咁就唔好啦嚇，講大話嘅，仲鬧我哋周伯通添。我哋走啦，唔好同佢玩。咁樣細路真係，唉。袁立輝，喂，執啊！哇，做咩啊？咁勞嘈啊！嚟坐低，飲個茶食好嘛？嚇，唔使咁客氣啊！咩事咧？問清楚蝦仔就得啦。蝦仔，你做咩啊？又激嬲周老伯伯，快道歉啦！唔使你講，費事你又講大話。阿輝係咁嘅，蝦仔咧踢波踢爛我屋企嘅窗嘅玻璃，咁啊隻玻璃窗咋？係啊。係啊，就白靚仔踢波整爛玻璃窗呢啲梗有噶啦。嗱咁放心啊，塊玻璃我一定賠翻俾你，我親手同你揼翻靚佢添嚇。余南輝，你以為我嚟叫你賠玻璃嘅咩？唔係啊，蝦仔做錯嘢，唔單止唔承認，仲講大話。哎呀，睇下佢仲冤枉我哋啊周伯通啊嘛！唉，真係有件咩事？你唔信啊？你問下蝦仔啊！要蝦仔再講大話咧，你就問下微微，微微親眼見到噶嘛。唉，我哋唔會冤枉蝦仔嘅，細細個就講大話啦，跟住講到大得㗎，住下家教得㗎嘛。唉呀，真係，喂，周伯通啊，以後咧就唔好群埋蝦仔玩咁多。余林輝啊，唉，我就怕蝦仔咧教壞我哋周伯通啊嘛。唉，衰仔，翻就掹你啦！翻去做咩啊？唉。三字經都講㗎啦，子不教咧就父之過啊嘛，上梁不正係下梁歪，身教重於言教。如果你以身作則嘅話咧，蝦仔點會咁咧？你檢討下自己啦。周伯，喂，唔使咁勞氣喎。輝記喺屋企係點嘅咧？佢係咁嘅喎，叫佢做嘢，佢又去屙屎，屙完屎又唔沖屎，仲要咧屙濕。你講咩而家？屙濕個屎坑又唔通翻喎。嗱，所以蝦仔教壞咧，因為佢嘅，不過唔使驚，我哋屋企有我同埋我老豆嚇，我哋會好好教蝦仔，到時帶佢咧向你負荊請罪，咁你就放心啦嚇。咁啊啱聽，咁啊幾好啊！生我都唔話個老豆真。走，好得個孫啫嘛，我哋走，衰仔。唉，啲人咁冇公德心都有嘅啫。咩事啊，老豆？唉，哎呀，你做乜搞到成身濕晒啊？係食個烏冬貓嘅。阿陳婆婆嗰度火燭啊，佢由於煲湯唔記得關火，煲乾咗咪着火咯。好在啲街坊及早發現，我哋咪嗱嗱聲去救咯。走埋嗰啲消防喉度，原來俾人搞到壞晒。
咁啊唯有一桶桶水接住去淋咯，所以咪搞成咁咯。哎呀，原來你去救火咧！哦，家陣有冇事啊？好在冇事啫，及時救熄咗啦。而家你話嗰人真係幾冇陰功啊！啲消防喉嚟㗎嘛，搞到壞晒。如果我哋街真係是但一家人大火燒起嚟啊，咁咪死得人多啊！咁又係啊，嗰啲人係真係缺德嘅。不過都好，家陣冇人有事係嘛嗱？不過你啊，幾廿歲人啊，如果再有咩救火嗰啲嘢，唔好衝到咁前啊！唔怕嘅，唔怕嘅。喂，你又去邊啫？風高物燥啊，好易火燭嘅咋。我而家嗱嗱聲去居委啊，講俾阿華姐聽，叫我嗱嗱聲揾人啊，快啲收翻好嗰啲消防喉啊，嗰啲所有嘅設施都搞翻掂先得㗎。老豆啊，你急都唔急在嗰一時半刻啦，係咪啊？我唔該你睇下你自己啊，成身濕晒，你咧入去沖個涼換件衫，到時再算啦。咪笑一笑你仲手尾長啊！嚟去啦，快啲去！老豆，我同你玩個遊戲，你就大番薯，我做老夫子。企喺度啊！咩大番薯老夫子啊？嚴肅啲，唔准笑！叫乜鬼啫？今日你嚇做乜咁樣對蝦仔啊？扮酷喺度啊！誒，唔好搞我！仲扮嘢係嘛？啊，不過你唔笑個樣，我真係幾酷。老婆啊，而家唔係討論緊我酷唔酷啊，係討論緊點搞呢個衰仔啊！蝦仔有咩問題啫？呢個衰仔啊，今日踢波就打爛咗周伯嘅玻璃窗嚇，唔單止唔認，仲屈鬼周伯通。好啦，後尾就俾人踢爆咗，係佢講大話。周伯咧就喺旺記度找我晦氣，當住咁多街坊街里面啊，生到我立立令，係一句冇家教前啊，一句冇家教後啊！哇，大佬啊，我幾語至得㗎？蝦仔，你係咪講大話冤枉人哋？係得啦，老婆，你嗰啲教子腔就冇用嘅，慈母多敗兒，唔得噶啦。嗱，今次係咪嗱？從今以後啊，我教仔麻煩你咧就唔好出聲，好冇？我教佢教唔掂，因為次次都係我教佢嘅喎，我點教唔掂？嚟，你做咩咁曳講大話？公公平時點教你㗎？啊？教你乖啊嘛，講老實人啊嘛，知唔知？係啊，老豆啊，你又同佢講呢三幅被，僆仔邊人會聽㗎？蝦仔，嗱，今日老豆單獨同你上翻一堂，唔加分。係使唔使咁誇？有咩加分又唔加嘅添？你睇你面口先得㗎，好似苦家乾攬埋一嚿。係啊，老豆啊，你俾我話 pose 啦，係嘛？我都要維護啊老豆教仔呢個權利㗎嘛。走入房。走。我做乜鬼啫？呢條友仔嚇識錯嘢佢。強啲，仲少。你知唔知衰咩啊？作為我哋吳家子孫啊，唔可以做嗰啲敢做唔敢認嗰啲縮頭烏龜，要做頂天立地嘅男子漢，知唔知？嗱，我同你講啊，孔夫子都有云啊，金錢就誠可貴，面子就價更高。若為勇敢故，兩者皆可拋。孔老二有咁講咩？乜嘢都亂講24。你知唔知佢講咩啊？唔知啊。老豆啊，拋咩啫？唔係拋乜嘢，做男人咧就有責任心，有擔大，唔可以做啲敢做而唔敢認嗰啲縮頭烏龜，知唔知啊？正所謂男人大丈夫，講得到就要做得到。乜正所謂咧錯就要認，打就要企定，做人有責任感。為咗責任咧，有時就算殺頭都唔驚，大不了18年後同樣一條好漢嘅啫。殺頭？係啊。嗱，以前好多民族英雄啊，嗰啲咩咧，岳飛啦，文天祥啦，嗰啲咧都係民族英雄。嗱，仲有啊，電視劇裏邊嗰啲咩黃飛鴻、霍元甲、李小龍，嗱嗰啲都係唔怕死嘅英雄嚟嘅。我哋就要學呢啲啦。正所謂國家興亡啊，匹夫有責，留取丹心照汗青。我哋作為吳家子孫嘅，就要學呢啲英雄，知唔知？老豆，咩叫汗青？乜叫匹夫啊？匹夫嘅意思咧，就即係男人咁解。汗青啊，即係流汗流到驚晒，個面都青晒嗰啲咁即係話好辛苦都唔驚咁解啦。哦，老豆，我明啦。老豆，點解你咁犀利嘅？你乜都知喎你。使乜講？乜你當你老豆流噶？你阿爺以前教你老豆好多嘢噶。只不過平時咧，你老豆就真人不露相，收埋。如果唔係啲緊要情況咧，我都唔出招嘅。
嗱，等老豆寫翻篇字俾你啊！嗱，唔家好而立，咁啊等我哋兩仔爺一齊，要做個頂天立地嘅男子漢，知唔知啊 Yes sir。哎呀，嗰啲字咁醜樣都夠膽擺出嚟嘅，失禮死人啊！話時話都似翻個男人，喂，等陣間唔好餓佢啊！啊，咁就乖啦。不過做錯事啊，始終都要罰嘅，罰洗屎坑啦。吓？老婆，我同你練翻兩嘢啊！做乜對我咁好啫？冇，今日咧，其實我就好似真係就過啲啲。你今日端起個老豆款好威啊！就我同老豆都窒得好過癮噃。哎呀，冇辦法啦，係嘛？你知啦，如果我再唔發圍嘅話，隻發骨龍真係唔聽我支笛噶嘛。得啦，唔使講啦，細佬咧已經全部話晒俾我知，周伯喺茶樓講嗰啲嘢啦。咁喺蝦仔面前咧，我哋都會俾面你嘅，定啦吓。多謝老婆，順便多謝埋老豆。傻地，喂，你嗰個咁嘅唔家好兒男啊，掂唔掂㗎？掂，直頭妥晒啦！我同你講啊，從今日開始咧，我就會以身作則。我同蝦仔一齊共同進步。整色整水減多1分啦你。分啊！搞柒啊！幾型啊！大就大咗少少，但係3折啊！我講有話買鞋都買大碼啊！呢水翻到去個老婆就唔讚，就算唔讚，琴日喺個仔面前咁威，買樣嘢氹下自己都係抵嘅。嚇，蝦仔啊！李老闆啊，人做鞋你做鞋，大少少啫嘛，使乜飛得咁應棍啊？嘿，搞到班靚仔爆晒響口，應該冇嘢嘅嚇。咪啦，穩陣啲好過，到時執翻先着出街。斬反嘅話，我哋街啱先搞晒啲消防設施啫嘛，佢夠膽嚟破壞嘅，分明就係我哋10業好社區嚟進行挑釁，向我哋政府示威，豈有此嘅話真係。老豆唔使去到咁大係嘛？乜嘢去到咁大啊？你知唔知啊？啲消防設施搞爛咗以後啊，我哋街日任何一間火燭啊，都火燒連營啊！咁又係啊！啲人又係真係衰格冇公德心嘅，嗰啲咁嘅公共設施嚟噶嘛，乜着咗火要用噶嘛，做乜整爛佢啊？係咪？係咯。喂，聽講咧早排珠江邊嗰啲石凳又係俾人哋整爛晒搬走晒，搞到人坐都冇得坐，不知所謂。啲人有咁嘅咩人？衰或者可能啲人冇心嘅咧，係嘛？咩？你講咩啊？喂，啲人偷沙井蓋啊，就話唯利是圖啫。喂，而家破壞啲咁嘅消防設施，簡直係心理變態啊！生臭狐兼乸型啊！好彩國家有呢個消防法會判佢哋刑。計我話咧，判刑都唔夠，應該點啊？將佢哋嘅頭斬落嚟，攞去燜屎，再浸埋豬籠。係阿輝，你頭先想講咩話？唔記得咯。老豆，我明啦，嗰個壞人一定唔係男子漢，係武劉漢清，做錯事唔敢認，佢係一個冇膽死女，我哋一定捉住佢。哇，叻仔喎！醒目。
哎呀，咪啦，穩陣啲，毀屍滅跡，費事夜長夢多。唔想流流咁快去邊啫？係啊，但係你係咪唔舒服啊？咁驚嘅？人嚇人嚇死人咩？哦，係啊，老豆，趕住去旺記飲茶。係就去旺記，不過唔係飲茶。我今日約晒班街坊咧，就開個聽證會，睇下你有咩辦法咧治下嗰個破壞分子。係啊，老豆，你同我哋一齊去革命嗰個壞蛋啦！你上次講嗰啲嘢好犀利啊！嗰個壞人一定知錯噶啦。行啦。行啦！啊，一齊去。咁樣睇起上嚟啊，真係有人針對我哋街嘅消防設施㗎。係真係。好在啲細路啊，響依度玩啫。今次就話打爛啲玻璃門啫，唔知幾時啊，挖埋爛嗰條消防喉添喎。佢居然夠膽喺隻鞋掟爛塊玻璃，塊玻璃事小啊，但係佢性質非常惡劣，居然明目張膽向我哋示威添喎。誒，蝦仔啊，你將情況咧再同大家講一次，到底咩回事啊？我同通仔微微喺度玩追因，啱不遠突，突然間有隻鞋飛過嚟喎，就爛咗個玻璃，跟住咧我就大叫捉壞人啦！真係淨一隻鞋飛過嚟，又唔見到人。阿仔你唔好講大話啊！係咪你打爛咗之後啊，又想屈人啊？我梗係冇講大話啦！我老豆教我啦，我要做一個唔家好兒男。哇！我蝦仔試㗎，我同微微都可以做證。蝦仔今次好叻喎，即刻就嗌人嚟捉嗰個壞蛋啦！哎呀，蝦仔進步真係好大喎嚇，似晒窮公樣，做一個義務嘅民兵添喎。係我老豆教我㗎，我哋唔家好兒男都係咁作咁當。好似岳飛咁啦，做一個男子漢。好似岳飛男子漢，好嘢！阿輝啊，真係估唔到啊！嚇，士別3日啊，刮目相看喎。好啦，唔好講呢啲字啦。而家關鍵嘅咧，就睇用咩辦法捉到呢條咩破壞分子。咁啊嗱，如果佢係偷偷摸摸啊，咩賣爛銅爛鐵嘅咧，就交俾派出所處理啦嚇。如果佢真係有心咁專登破壞我哋啲設施嘅咧，我睇呢個依法嚴懲啊！冇錯，要咁先得㗎，好難啊！我哋係明，佢哋係暗嘅。係喎，我哋匿埋唔通等個衰人蒲頭咩？係，你話係咪啊？哎呀，搞，冇辦法嘅就。好啦咩？諗過第二啲辦法啦，冇辦法。係咪？抱住個袋做咩啊？冇，我話你揸住個工具袋咧，如果得閒嘅話咧，就幫我屋企 check， 我吊燈壞咗啊！好，但係我要翻去攞個萬能錶，我轉頭上你屋企啊！得，嗱唔該晒啦喎嚇，我等你㗎。微微，你睇下呢個係我老豆寫嘅唔家好兒男啊，犀唔犀利啊？咦，點解咁似我寫啲字咁樣歪下嘅？老豆，我哋微微睇你寫嗰啲字啊，微微話你寫嗰啲字歪下喎。你搣咗佢先啦，我第日寫嗰啲好嘅俾你嚇。老豆，我要真係跳喺牆上。唉，衰仔，我都話我第日寫嗰啲好嘅俾你嚇，再貼啦好唔好？哦，係啊，阿微微蝦仔阿公公好似揾你哋幫手，你出去睇下有啲咩幫手嚇。哎呀！喂，周伯，我咁擒青啊！我啱啱諗住去你嗰度。我唔係嚟揾你嘅，我同周伯通咧嚟揾你外父㗎。陸叔，有咩事咁急啊？走得嚇？喂，陸叔啊，整爛消防嗰單嘢咧有重要線索啊！係咩？快啲講嚟聽下咩線索？周伯通，你講。我阿媽寫佢尋晚除咗隻鞋之外，仲有一個易拉罐汽水，係兩樣嘢一齊飛埋嚟打爛個玻璃門㗎。哦，等咁乖嚇，咩話？喂，肥佬周，但係咁樣都捉唔到呢個破壞分子㗎噃。咁咪咯，呢單嘢認真頭赤啲㗎嘛。陸叔唔係啦，我睇啦，叫派出所跟呢單嘢。呢條友仔如果我俾到見到咧，我就
知死啊佢！真係周伯，不如嗱臨去吊埋眼燈啦，好嘛？我哋揾到另外一隻鞋啦！我揾一對鞋啦，係喺個袋度揾到㗎。諗唔到，一放夜防，家賊難防。唉，你老豆我咧就周圍大叫話要點都要捉住呢個破壞分子啊咁，捉來捉去，原來就喺我哋自己屋企，收唔收家？收唔收家？哼，老豆，你唔係話錯就認，打就企定嘅咩？係啊，你唔係話要做吳家好兒蘭嘅咩啊？係啊。你唔係話男子漢要勇敢承認錯誤，又匹夫責流看清嘅咩？喂，老豆啊，咁唔錯都錯咗咯，我都道歉咯，我而家接受緊批評教育咯。得啦得啦，唔使一輪嘴咁啦。你而家咁樣做啊，都害到老豆第日點見人啊？啊，仲要好俾唔俾個肥佬周捉到正？喂，係啊，老豆呢鑊結啊！嗱，你知周伯份人㗎係咪啊？佢實周圍唱四圍唱有排唱啊！話咩落叔家上梁不正下梁歪啊，係咪？喂，你係點喺啲街坊面前企啊？係咪？乜假都丟晒。唉，頭咁我都唔想㗎，咁我而家都道晒歉啦，係嘛啦？喂，老婆，響口啦，幫下拖好唔好啊？你俾人捉到咁硬啊，我點幫你啊？你唔好拖埋我落水添喎！阿仔，你話點樣罰你老豆啦？唉，好啦，罰你洗廁所1個禮拜啊！講句大話幾咁閒啊！但你要講翻好多好話先，補得翻呢隻鑊㗎。陰公有排你受啊！就好似阿輝咁樣啊，一時咧就老豆教仔，一時又仔教老豆，總之你搞唔清楚。其實細路仔咧係大人一面鏡嚟嘅，你笑佢笑，你喊佢喊，你做乜嘢佢就學乜嘢。總之人心善惡咧，全部喺個細路仔面前咧就照得清清楚楚嘅。樂叔話齋，教仔咧即係教緊自己。心中牽掛，細細路愛發夢光陰一剎那，珠江的晚風追逐我上家，每個願每個夢廣州要和唱，豔陽下